耐冇彈嘢，好緊張其實咧頭先嗰個咧就係一個好耐以前嘅我啦，即係我以前就係一個喺海邊度 busking 嘅一個 busker 咁樣。咁唔知有冇觀眾未睇過我彈吉他？咁所以我今次演唱會咧就係揾翻呢個初心啦。咁咧以後落嚟咧，好想多謝幫手搞呢個 show 嘅台前幕後工作人員啦，亦都好想多謝你哋每一位入場陪住我嘅觀眾啦。你哋先至可以成就到有呢個 show 嘅出現，咁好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咁以下落嚟咧，好想去將呢個片段用呢首歌去記低佢。